高峰期食臘味咯喂，各位朋友仔。嗱，臘味咧就好多人中意食，但係有啲人咧就覺得五花肉覺得又肥。嗱，今日姨妹介紹大家嘅用邊塊肉做出嚟啲臘肉咧係特別好食嘅。嗱，呢嚿咧就係梅頭雪花第2、3兜啦。嗱，呢個部位咧我哋做臘肉做出嚟咧係好好食嘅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姨妹教大家整臘肉嚇。哇！你睇呢嚿雪花曬臘肉曬出嚟好正噶，呢嚿真係雪花梅頭嚟噶。哇，好似有呢啲肉啊，你睇到嗎？呢啲啊曬出嚟好好食噶。嗱，你睇到曬出嚟啲梅頭雪花肉係咁樣噶嗱，呢啲咧就係曬乾嘅梅頭雪花臘肉嚟噶。嗱，呢個咧佢又唔膩又唔肥，脆口而好食。嗱，呢種咧就係梅頭雪花臘肉嚟㗎，唔中意五花肉咧就可以選擇呢個最正嘅曬出嚟。嗱，呢個梅頭雪花咧係一頭豬之中最極品、最精品呢樣嘢嘅嚟㗎啦，就係雪花梅頭用嚟曬臘肉，係好正㗎。嗱，大家不妨試下用呢個梅頭雪花曬臘肉啊！